各位手足，掛住包快遞，爭啲唔記得拍條片啊，出個鋪通知大家。咁我哋推插配件啦，咁就賣咗一輪啦。之前賣到斷咗市嘅4分曲，咁而家有貨噶啦，係啦，翻咗貨嚟噶啦。咁咧就另外我哋再叫工廠嗰邊咧開咗啲新模具，做咗一啲特殊啲嘅配件嚇。咁咧就用途係點咧？就各位自己參詳嚇，因為你都知我哋修油佬啊，成日都面對唔同嘅環境啦，可能要駁唔同嘅器具啊，啲爐啊或者其他機啊咁樣，所以我講唔實呢啲配件話你聽喺邊度用嚇，但係我哋有備無患做咗出嚟先，大家啱使嘅就喺我哋網店度撳。咁呢個咧就6分，一邊6分推插，一邊就4分外牙嚇，6分推插4分外牙嚇，咁啊駁熱水爐又得，咩都得嚇。咁呢個咧就6分推插，6分外牙，係啦，6分外牙。咁然後呢個咧就係6分推插嚇，6分推插，然後咧係一個6分山索嚟嘅嚇，山索嚟嘅啊。咁另外有45度啦嚇，6分45度啦，仲有呢個6分嘅山索嘅曲啦嚇，埋山索嘅曲啦，一邊係推插啦。仲有一個啦嚇，6分唔係龍頭咗啦嚇，6分內瓦曲嚇，6分內瓦曲啊。咁咧就都仲有幾款工廠加工緊嘅嚇，做緊出嚟嘅啊。仲有一個4分外瓦曲啊，4分外瓦曲。仲有幾款咧就工廠講緊工，未出到嚟俾我。咁出到嚟俾我嘅時候咧，我再同大家分享嚇，再同大家分享話俾大家知啊。咁咧就有啲零件係比較冷門嘅嚇，比較冷門嘅。咁但係即係作為一個系列嘅品牌，一個類別啦嚇，我哋一個品牌類別，我就希望就每樣都有啲啦，每樣都有啲啦。一來方便啲師兄啦，二來我哋就真係唔知幾時用到啲咩嘅。但係當你熟練咗有咩配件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做好多唔同變化嘅嘢嚇，做好多唔同變化嘅嘢嚇，好似呢個咁兩邊都係推插嘅，跟住拉開條喉。係咪可以駁埋佢咧？咁呢啲幻想空間咧，就留翻俾各位兄弟反正就有需要嘅，上我哋網店撳，咁搞掂咗張單咧，我哋就會發貨噶啦好，咁今次又係分享住咁多先。咁我哋將來會有其他新嘅產品咧，我哋一路都係咁拍片同大家講嘅多謝大家。